請各位記得俾 like、share 同埋訂閱，係免費㗎，只要撳埋個鐘仔，有新片嘅時候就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本拿比係大溫地區一個重要嘅城市，佢嘅人口只係少過溫哥華同素里，名列第3。其中54% 嘅人並唔係以英文作為佢嘅母語，咁即係屬於移民啦。而華裔人口就佔咗30%添。本拿比喺1892年成立，100年後即係1992年先至升級做城市，到而家不過33年。相比於新西文，其實真係好後生。身在此山053，本拿比綠湖散步。今次帶大家去 Burnaby 本拿比一個好受歡迎嘅地方 Deer Lake 綠湖嗰度行下。Deer Lake 位於 Burnaby 嘅中部，除咗揸車，仲可以坐巴士123號或者144號去到 City Hall 附近落車，跟住路牌或者 Google Map 嘅指示，好容易就揾到，相當方便。Deer Lake 個名原來係由一個錯誤而嚟嘅。當年歐洲嚟嘅移民唔識得北美馴鹿 Caribou 同梅花鹿 Deer 嘅分別，見到嗰度周圍都係 Caribou， 當咗佢哋係 Deer， 咁就叫個湖做 Deer Lake 啦。Deer Lake 雖然好近市中心，但係由於城市規劃得唔錯，冇乜高樓大廈環繞，企喺湖邊就好似置身世外桃源咁。嗰度共有4條步行徑，可長可短，任君選擇。大部分路段都鋪咗木板，行起嚟特別爽。條路兩邊有好多樹木，唔同季節有唔同嘅花盛開。繁花樹木倒影喺平靜湖水中，係攝影發燒友嘅最佳拍攝地點。公園嘅西面有租船服務。嗰日行嘅時候，見到有班青少年喺導師指導下爬緊獨木舟同蛙艇，令到個湖充滿咗生氣。Deer Lake 有好多唔同嘅植物，有高大嘅紅雪松、冷杉，又有灌木叢同濕地，所以吸引唔同嘅雀鳥住喺度。每年嘅繁殖季節就有成群大藍鷺 Great Blue Heron 喺大樹上面築巢生蛋，路上有告示牌提醒遊人唔好大呼小叫騷擾啲藍鷺。有次我哋見到有隻小藍鷺匿喺樹下，唔知係咪由樹頂嘅雀巢跌咗落嚟，唔識飛返上去。我哋成班人驚嚇親小藍鷺，真係連大氣都唔敢唞。能夠喺咁近距離觀察好似大藍鷺呢啲野生雀鳥，係住喺溫哥華嘅其中一種幸福。湖邊仲有間興建於1912年嘅餐廳 Hart House Restaurant， 斜屋頂木框架，相當典雅。喺嗰度一邊用餐，一邊欣賞夕陽下嘅 Deer Lake， 如畫美景，真係酒不醉人人自醉。